見到前面呢度就係㗎，影到係啦，影到好靚嘅富士山。呢一個位係咩位啊？係我知山中湖嘅途中嚟嘅，係super襯如個富士山。我考咗棍波車牌，但未熟習。今次就邀請咗 Elton 嚟一齊揸喺日本著名嘅棍波車萬事達嘅 Roadster， 喺香港會叫做 MS5。呢一部係日本油車好嘅人氣款式。今次就睇睇我有啲咩要去改善。真係唔會入到後波？唔會，好難入到嘅，唔會入到嘅，基本上係。我 feel 到會影響到後面啲車，唔使理佢哋嘅，喐到架車都算係咁啊。係咯，冇問題啊。我哋係睇唔到左邊，即係架車係究竟係中間啊定係點樣啊？唔緊要，都 OK 嘅。我諗你頭段你要睇清楚先喎。好，冇問題。同埋我驚呢度斜斜地，你好驚啊！冇問題。入山坡已經係一個 mission 嚟嘅，好似我靠咗好左係嘛？係有啲左。唔緊要，你 OK。我覺得好似好樂觀咁樣。我都係覺得係個左邊嘅倒後鏡係好遠啊！冇辦法，我係呢個位嘅啫喎。其實都山坡，但係都係扭向右邊，未習慣啫。我記得係個師傅就話係唔好揸頭太揸到咁實，放鬆。係啊，我係知係別放鬆啊。但係跟唔到。你幫我睇下有冇人揸單車？得，你停，你喺嗰度停一停先。係。多少少，你再多少少。得 ，OK， 覺得。你真係好老定啊！咩邊個？你啊？冇乜嘢啊 ，OK 啊，幾好啊。我仲話 OK， 仲係幾好。幾好啊！好明顯有問題。問題不大啊，我覺得。嗱，我譬如而家踩幾啲子踩得唔夠咧，就轉波轉唔到啦。少少嘢。跟住已經開始轉唔到棘住，跟住咧就好驚啦。少少嘢唔怕嘅。我呢啲過唔到噶啦，我要等佢轉係。有陣時我覺得即係點樣又驚後面啲車阻住啦，跟住就急咁樣。唔使理嘅。轉右。我知啊，唔使理嘅。係你知係啦，跟住轉右咁右邊都係綠燈嚟噶嘛，行人。係啊。咁通常呢啲人就教咁睇一睇有冇啲單車，因為單車快啊。係啊。所以頭先我過埋黑色處理敢唔敢過？唔敢啊，有貨 van 嚟緊。我知啊。唔敢啊，而家我。OK， 咁等下啦，等。得，覺得。有車，算啦，得。我有箭嘴 ，OK。有啲唔睇燈噶嘛，有啲。係啊，我明啊，我知啊。咁我就首先就靠個右箭嘴先。咁有兩條線，我覺得好啲嘅，實在開燈喺呢度。正常要嘅，不過唔係佢 auto 嘅，唔使。auto 嘅。我呢個好順喎，架車係。係啊。我啲紙踩到亂晒龍，佢都照俾我過。係啊，所以佢依家車 keep 得幾好，同埋唔會錯咯。係啊，幾好。因為錯嘅意思即係譬如入波入得唔啱咧，錯嗰架車。係啊。咁我揸嗰啲即係學校啲車咧，有啲係第一架係用石油氣嘅。哇！石油氣添。係啊，即係學校裏邊咧唔使咁大馬力啊。佢就用埋石油氣嗰啲。跟住個波唔啱咧，錯㗎，係即係前後。係啊，正常係會嘅。後面嘅車佢究竟知唔知道我係？知啊，你後邊有貼㗎嘛？即係知唔知道我可能會留後咧？佢咁貼喎。佢唔貼嘅都有段距離嘅。我已經顧唔到你啦，已經。咩啊？我顧唔到你咯。唔使理我。好攰啊！大家都揸咗4個字啊，冇問題。
咁作為坐嘅喺度嘅人會唔會覺得即係坐啊？又唔講，又唔講，又得到痕啊嘛，又唔講幾好啊！呢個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呢架車係好係一個係啊，就重點嚟嘅，即係易揸係一個重點嚟。係都易揸嘅，依家係。係譬如我哋而家講坐嘢嘅，點解會坐嘢嘅？俾油俾得唔順，唔夠多啊？唔係俾得唔啱啊！唔係多或者少，係唔啱佢嗰個轉數。呢個 smart 就對嘅。呢個師傅就話：呢度唔好慢慢流，都要揼油，就唔好頂住後面架車。你咁樣教我咯。跟住佢，我就同佢講話，其實呢度你都見到前面有紅燈咯，咁我慢慢流咪係咯，係咯。跟住佢話：唔好頂住後面嘅車，你踩油跟住揼 brake，就唔好慢慢揼。傻嘅。即係呢個係佢嘅 style 嚟啫，應該係嘛？可能係啦。即係唔係一個定律。我就會慢慢流啦。係啊。又嘥油又傷臂力皮，多功夫又要踩嚟踩去。咪咯。我放晒，跟住到上下先揼 brake 啫嘛。咪咯。我呢架車真係起步係好順。係啊，幾好整得。即係我咁即係啱攞到車牌，冇乜特別技巧，冇話咩成車車嗰啲都好順啊起步。係咯，我覺得呢部幾好。係真係。好，你要準備打右燈，慢慢嚟，慢啲，打右燈。呢度啊？未，你繼續向前多少少啊。好。依個位轉右。呢度啊？就呢度轉右，係啊，呢度轉右先睇車。但係入車轉，冇理佢入咗先，冇理入咗先。你就咁都睇到我犀利。OK， 冇得唔使理佢啦。跟住依度再轉。你俾佢過咗先，我哋係去嗰條路嘅右邊，唔係呢條路，嗰條路嘅右邊係。哦，慢慢。你俾佢過咗先，我俾佢過咗先。係，你前啲。我咪想出車前唔使理。好，呢度停一停，跟住就轉右啦。OK， 得。好，即係直去。好窄啊路口。左邊先唔係佢咩啊嘛？佢係一波。得，回睇。睇佢有冇係咪有冇拖馬咧？我驚冇人嘅異狀啦，錯。不過都唔 OK 嘅。你好似係睇鏡喎，你出咗嚟之後，你再睇條路，因為有啲咧佢睇唔到嘅，有啲鏡係。係啊。要親眼睇嘅嘛。係啊。跟住係。呢個停車場都幾靚啊！要唔要去睇下？好啊。咁啊，打右燈，前少少有個位轉右，前啲，再前啲。哦，前啲。係啊，嗰度見到。我見到。哦，係咯，停。而家上先入去觀光 centre 再可以前啲嘅。冇人咪可以去到呢？你挨咗太左啦，小心啊！好，講埋。入一科去，你唔夠力啊！我驚。正常唔夠力嘅，正常。係啊。係啲車救翻我。係啊。揾個近邊位影張靚相先。好啊。我點樣入？唔使你扭晒油先。OK。跟住扭晒油，跟住俾油啊！俾油，繼續俾油。得，繼續去，唔得，繼續去。哦，係喎。好，跟住咧，你再扭翻去嗰邊，停，扭翻去嗰邊先。扭晒？係扭晒。OK。跟住入一波。邊度？哇！冇所謂啊。跟住入後波，慢慢完成艇套。係。OK，咁我哋揸咗架 Roadster 一陣，咁 Elton 你都揸咗一陣啦。咁呢架 Roadster 你有咩感覺？咁都喺架車裏邊先講一講啊。嗱，好老實。
Kelvin 你今日唔租呢架車咧，我諗我都唔會有機會掂到呢架車啦，因為本身我對呢架車係冇興趣嘅。係啊，係冇興趣，喺日本係有翻咁上下名氣。係啊，但係我就即係好老實，呢個牌子我哋香港叫萬事得啦，咁佢嘅跑車喺我眼中得部七仔係比較中意嘅。呢部我係完全諗都冇諗過，但係今日揸上手我係覺得幾意外幾驚喜嘅。咁先講下佢入邊，就我覺得好似呢啲位咁啦，你可以睇一睇呢啲入邊呢啲，佢跟翻車身外邊嘅色。即係唔好話車主啦，我唔係車主，我係一個租用嘅啫。咁我覺得都幾有心思，唔會話 hea，因為平時其他車入邊呢啲位好多都係用翻呢種物料嚟做，咁啊令人覺得佢係有心思嘅。同埋佢我咁肥胖嘅身形，佢坐喺呢個位，坐喺呢個司機位我都唔覺得窄，同埋我都叫做有6尺啦。咁個頂就算閂埋個房都唔會頂啊，唔會話好壓迫感。我覺得呢個令到我有驚喜嘅呢個位。睇落去架車係細架㗎。係啊，好細架㗎。以為會好壓迫，坐得好辛苦，揸得好辛苦，原來完全唔係啊，係好舒服嘅。我腳都唔算短啦，但係都唔會話頂腳。同埋張凳佢包住個人，包得好舒服。係頂腳係咯，我都擔心。唔頂腳㗎，我都以為頂腳㗎。我隻腳都可以伸直，依家都正坐咗喺度。當然張凳係較到最後啦，但係我都起碼唔會話，可能我矮啦，得6尺，但係都起碼唔會頂腳。同埋係咯，我影一影個背脊呢度咧，咁係冇得再褪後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同埋冇得挨後啦。首先褪後呢個就係最後㗎啦。感覺上即係冇得褪到好後，亦都冇得挨後，就好似以為佢好窄啦，咁原來係都有足夠位嘅。係啦，咁我坐落去我都覺得我揸緊嗰陣時都好舒服。咁我係你咁樣講，呢度側邊呢個門呢個位咧就真係有心思，啲線咧都係用翻紅色線。係啊，真係靚啊！呢啲車真係個油車好係一流。開個頭冚睇下先。係啊，我哋租翻嚟都冇開過嚟睇喎，你第一眼睇實物。係啊，估唔到佢係 keep 得幾乾淨。係喎，租車真係。租車嚟講，佢都算幾好啊，都 keep 得咁乾淨。冇咩唔好嘅雜聲，直4引擎雖然都唔係有咩好勁嘅爆炸力㗎啦，但係以我呢個普通嘅駕駛人士嚟講，都幾有樂趣。啱啱嗰段山路都幾過癮。係，我見我感受到個揸車個樂趣。係啊，即係過彎個反應都好好，好正啊！係啊，好順啊，好敏捷啊，覺得佢新啲咩新車嗰啲棍波咧，佢嘅力子咧唔會好似舊嗰啲咁咧，佢個虛位大咧，佢基本上你一放落去，佢已經入到波㗎啦。係，隻腳一放已經入到波㗎啦。好順啊！係啊，過彎佢嗰個回饋係感覺到，你想去佢都可以去到，唔會窒住咁咯，好順咯係。我即係轉緊彎，好急嘅彎都。係啊，呢隻頭先幾隻彎咁，我係俾油側落去㗎，佢都唔會話有啲窒住嘅感覺，係可以好放心咁俾油過嗰隻彎咯。係，我 feel 到好順，同埋係個急度係有離心力嗰啲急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俾我驚喜咯，想像唔到佢係一架咁樣嘅直4跑車仔，竟然可以有咁嘅感覺。我哋可能未揸嗰啲遲鈍車或者係好舊嘅車。OK。咁我可能第時又會感覺到啦，因為呢一架真係好好揸，好易揸咧。佢好揸嘅意思即係，好順，又易揸又好揸咯。即係啱啱睇翻資料啦，佢嘅車個重量得1噸啊，所以令到佢喺彎道上邊咧，佢係好靈活嘅。係啦，同埋佢嗰個底盤咧，佢係做到，佢係咁講啦，佢係做到令到你喺個彎道係可以好放心俾你過咯，佢係咁講啦。咁我揸落去感覺都係咁樣嘅。咁我自己都覺得係嘅。我揸落去我就感覺到佢轉波咧係好順暢啊，同埋佢嘅力子嗰個控制咧係唔困難咯。即係傳統嗰隻，即係好似我啲 friend 以前嗰啲 FD2嗰啲咧，嘅力子係好重，好難去控制嗰個摩擦點。但係佢咧基本上你一放腳咧，佢就已經喺嗰個摩擦點度，你就可以俾油去嘅。呢個係我覺得好適合新手去揸咯，呢個感覺係，我覺得好順啊。係啦，我冇死火，亦都唔會點樣特別棘住。係啦，冇研究呢部車啦，啱啱睇到啲資料，佢就係好配合上網見到嘅資料咯，就真係做到呢種反饋俾個駕駛者啦。新手咁樣，我就覺得架車即係唔係咁重咧，即係1噸咁樣，會轉彎嗰陣時可能冇咁，即係又未必去到離地嘅感覺嘅。所以佢就係話個底盤嗰度調校到
令到佢輕之餘又唔會話會飛出去咯。佢重心原來真係會，即係如果啲車輕嘅話，即係轉彎可能又有啲係啊，好似我以前揸 Echo 咁咧，佢車身高嘛，啲彎咧硬係感覺架車要飛出去咁咯。呢一架就冇嘅，冇完全冇咁過。頭先係我直頭好放心俾喺個彎度繼續俾油，即係唔係俾大油啦，俾住油扭落去側落嘅隻彎度，跟住好順咁出彎，係完全成個過程係好順暢嘅。係呢個係都幾正。我係行嗰啲行路，即係左邊有啲車泊住喺度，我避一避，跟住再翻去咧，我好急咁樣扭咧，都好順。我就感覺到個靈敏嗰個感覺。咁而家就講下呢部 Roadster 即係開篷車啦，就唔係撳掣咧，佢就自己會開篷或者閂篷嘅。咁但係咧個操作好簡單，咁咧閂翻個篷咧就係咁樣拍呢度，跟住佢就彈上嚟，跟住咁樣就順住去。呢度咁樣拍埋去，跟住有個位有個掣，呢度有個勾咁樣拍埋去，咁樣就完咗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樣開咧都係噶啦，即係靠呢個勾咁樣勾住呢度，咁開咧就咁，唔使點樣特別出力咁樣，用單手撳落去已經搞掂，真係好正。完全唔難去處理呢件事，亦都唔會覺得開篷閂篷好煩㗎嘛。呢個設計真係好好。咁我頭先就揸咗一段啦 ，Elton 就喺隔離咁睇我揸，佢就可以有啲意見俾下我嘅。咁我頭先揸成點樣呢？唔啱聽嘅説話，你想唔想聽啊？我都照聽㗎，咁我真係想揸好啲啊嘛。你有冇發覺你每次轉波都會有啲驚惶失措嘅感覺？有啊，尤其是係二轉三。係啦，咁頭先我見你二轉三咧，你係唔小心入咗二轉一嘅，跟住即刻坐一坐啦。同埋有時二轉三你喺呢個位，你會係諗好耐先入去三波嘅。咁啊，可能你嗰個未習慣啊，咁啊可以建議下啦。你譬如而家二波咁樣，你唔慣嘅，你咪推一推去翻空波先，跟住先再推上三波咯。咁樣就會減低嗰個入錯波嘅機率咯。係，我真係有一次係入咗一波，跟住又好嘈啊個 engine 又。係啊，跟住架車又坐一坐咁樣，係啊，跟住後邊有車又見到佢都可能下一刻啦，突然間慢咗，係啦，咁啊你留意下咯，你咪入翻，你唔推翻入空波，跟住先入三波。係，即係知我係知嘅，但係就用唔到出嚟。咁你要習慣下咯。係就係嗰個新肌肉嘅記憶要習慣下。係啊，同我自己都係知道啦。我係要前面冇車，唔係轉緊彎嗰陣時咧，先轉到三波嘅。係啊，咁樣咁同埋你就起步咧，我就發覺你係咁樣咯。你嗱一波起步啦，你係架車未喐你就鬆手掣，咁就成日有驚留後嘅感覺，同直頭係有留後發生過嘅，係。咁其實上車係啦，咁啊我建議你係啊上車，我建議你架車想喐，你先鬆手掣，咁就唔會留後啦。係啦，咁就好啲。係，我真係擔心，我就係迎住，我要睇住後面嘅車離我幾遠，我驚太貼咧，我一留後咧就可能揩到佢。咁但係如果你架車喐，你先鬆手掣，你就唔需要擔心留後呢個情況發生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我知嘅。咁我諗下點解會咁樣咧？就係我就係可能心急，想快啲向前。咁咧就鬆咗手掣先至揼足油。咁揸車就冇得咁樣心急。係啊，你頭先心急就有好多危險嘅嘢發生。係驚阻到人咧，就係。你唔可以話驚阻到人。你諗下，當你驚阻到人而做錯決定嘅時候，所帶嚟嘅阻礙會更加大咯。都係。係啊，所以你要冷靜地做翻一個完整嘅開車動作，咁就 OK 啦。都係。係啊。同埋就係你有時燈位，我見你係咁樣啦，鬆咗手掣啦，入一波，跟住右腳踩住臂力，左腳踩住個力子，成個鐘咧市區就都幾攰嘅。係啊。咁我建議你燈位，如果你懶嘅，唔想拉手掣嘅，你咪入翻空波，就淨係右腳踩住臂力就算啦，就冇咁辛苦，因為個力子都重嘅，咁你左腳會好攰啊嘛。其實最好就當然係拉起手掣，咩都唔踩，休息下啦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就都好攰。係呢個呢三樣嘢可以留意下。呢三樣轉波、上車起步，係啦，同埋燈位，係啦，即係等大概即係等一段時間嗰陣時咧，就入空波，係晒。
即係除非你知道，喂都準備轉啦，咁就冇理由搞咁多嘢啦。但係唔係啊？你見到啱啱先轉紅燈，起碼仲有成1分鐘先轉翻綠燈嘅，休息下好噃。呢幾樣嘢可以留意下。係呢個，我揸差唔多成個鐘啊，咁都起碼冇啲好危險嘅情況。都算係咁。係啊。都安全啦，都安全係。我見你好老定啊，你仲喺度忽然喺度睇下路或者睇下電話，你都唔好睇住前面。都有信心啦，冇問題。係 OK 啊，我覺得好㗎啦。我覺得好好㗎啦。咁樣又幾爽下。你冇想象之中咁凍啊？開風車。夜晚係凍啊！夜晚冇係啊，夜晚唔掂啊。呢度，我諗呢個位係我會慢你1倍啊，係你1半嘅速度先過得啊。睇下前面嘅 Supra 先。佢真係成架歐洲車咁樣。係咯，唔係日本車。我接受到嘅，但係即係我都 OK 嘅，都仲可以。即係有少少 Supra 嘅 feel 喺度，但係就好少啦，真係。少咯，真係好少。我應該咁講咯，因為壓咗佢唔係一部 Supra 冇關係啊，純粹一部豐田嘅新跑車咁啊。哦。都係90年代嗰個 Supra 靚仔啲嘅。係咪即係頭燈係顯起噶嘛？有一款係咪？係再前一代。哦，再前一代嘅。而家都唔興頭燈冚埋。唔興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出㗎，應該好多人中意咯。我覺得。我記得喺 SNS 嗰度又睇到，即係對面馬路又等緊燈，自己等緊燈，日頭嚟嘅。就開個頭燈顯起佢，跟住對面線嗰架咧就顯起個頭燈。打招呼。係啦，好搞笑，即係同一款車嚟添嘛。哦，咁啊真係打招呼咯。係啊。今次多謝 Elton 俾咗唔少珍貴嘅意見，除咗要熟習棍波車之外，我仲想揸自動波車，熟習基本嘅駕駛。喺日本揸車真係非常之有樂趣。